呢排咧有啲朋友啦，同埋觀眾咧就同我講話，佢哋喺高位買咗啲貨冇眼睇，佢哋仲話咧我啲片咧都唔睇啦，因為咧就唔想面對，驚傷心。我真係忍唔住咧就要拍一條片去同大家講下，有冇搞錯啊？嗱，先唔好講我啲片你唔睇啦，你唔睇嘅我都大把人睇噶。即係我係想講咧，輸錢或者係投資失利嘅時候咧，呢啲先係你係去揾出個問題去改正啊嘛。錯誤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嚟㗎，我想講，即係贏。啲人就話會睇喎，我調翻轉咯，贏我先會唔睇咯，因為贏緊咯，你點做都得啦，你使乜睇咁多啫係咪？調翻轉輸錢就要攞個圖出嚟畫下啊，點解今次錯啊？或者咧寫翻低今次錯誤嘅原因啦，抄低佢，下次唔好犯錯。你慢慢積咗落嚟嘅錯誤嘅經驗咧，就係你嘅好寶貴嘅知識啦。呢啲知識咧係冇人係可以喺你腦度搶翻嚟㗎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做出嚟嘅。一輸就唔睇，盤劈埋一邊，等佢輸到爆倉或者輸到冇錢嘅時候走啊！贏粒糖就輸間廠，呢啲係乜嘢嘅態度啊？呢啲係咩性格嚟㗎？大家錯嘅時候面對個問題去諗下點解會做錯，下次唔好犯同一個錯誤好過啦。